待て！外に靴脱いで出直してこい。精武門嘅陳真，我要揾芥川龍一。中國人唔可以入賭場，出去！呢度係中國地方，中國人去邊都得。什麼？叫你哋滾咗出嚟！これは公平な試合だ。いかなことになろうと追求はしない。我師傅同你打係用霍家拳，我都用霍家拳同你打。我睇得好清楚，你絕對唔係我師傅嘅對手。紅口道場除咗日本人係唔侵日害。唉，冇搞錯嘛，冇雷我咩鑊喎？我明明睇住5先入咗去嘅喎。係啊，係咯。嗱，先嚟啦。日本人ですか？違う。
どうしたんだ？冇嘢冇嘢，藤田先生、領事先生，誤會啫，誤會嚟嘅啫。唔好喺度搞事。係。大次有大解心。點啊師？五星點啊？打贏咗。贏咗啊！你兩個去通知廷恩同龍大叔，去師傅個墓度揾我。係，行啦，阿倫。福爺個墓未起好喎。咁啊啱啦。嗱，小心啲啊，慢慢啦嚇。係啦，小心啲啊！小心啲小心啊！棺木啊！係啦，小心啊！係啦，小心啲啊！一齊俾啲力啦，係快啲啦，係。打佢，過嚟。I'm a doctor, not a pathologist. Let me do it. Which part do you need? I need the liver if you want me to check for poison. 你哋做咩啊？喂，解完灰佢哋喺度做咩啊？驗屍啊嘛。咁你唔阻止佢？喂，龍老兄，佢係你精武門嘅人，我冇權阻止噶嘛。你，陳真，阿爹嘅屍首你係唔可以騷擾嘅。我同界川交過手，佢根本就冇可能打死師傅。我懷疑師傅係中毒死嘅。喂，解完灰，你有冇懷疑過霍老四係中毒啊？咁霍元甲俾界川打到嘔血嘅時候，係好多人見噶嘛。咁咪係咯，唔通你當我哋個個都盲嘅咩？喂，龍大叔，我陳真就算係負上不敬不孝之名，都唔會放棄追查呢個真相。你如果想阻止我嘅，你一係劈死我。喂，停一。This is toxic. I'm sure he was poisoned. 究竟咩人落毒呢？呢個問題就交翻俾你啦。嚟啊，大家幫幫手，好好地撞翻師傅先。哦。我都話㗎啦，師傅冇容易俾個蘿蔔頭打低㗎啦。呢次好咧，唔使啲蘿蔔頭咁牙刷啦。係啦，好彩咁先翻咗嚟咋，如果唔係，仲懵盛盛啊！諗極都唔明，師傅係點樣中毒嘅咧？師傅喺出邊咁多應酬，俾人落毒容乜易啫？你唔記得啦？師同界川打嗰陣，用1個月淨收噶嘛，佢根本冇出去食飯。係喎，落毒嘅一定係精武門嘅人。小慧啊，你師傅平時嘅起居飲食係咪由你負責㗎？係啊，做咩？龍大叔啊，你唔係懷疑小慧係嘛？唔係，我係話除咗小慧之外，仲有邊個可以掂你阿爹食嘅嘢？我呢間館上上下下食得嘅嘢都關我事，你懷疑我？長仔，去我間廚房睇下有冇毒藥、老鼠藥之類，行啦！根叔，你唔好發脾氣住啦。唔關你事啊，行啦嘛！去我間廚房搜過，睇下有冇乜嘢毒得死人嘅，行啦，行啊！根叔啊，你唔好咁啦。唔查過我死得不明不白啊！停人啦，咩事啊？龍大叔追查緊邊個係殺阿爹嘅兇手，根叔以為我哋懷疑佢。喂，我冇講我懷疑佢嘅喎。咁好啊，咁你以後就唔好食我煮嘅飯餸。我喺度咁多年，霍爺都係食我煮嘅飯大嘅。龍敬孫，你話我落毒啊？你話我害死佢？好啦，大家食飯啦，食飯。陳真，啲飯餸有毒㗎噃。師傅啊，不嬲同大家一齊食飯嘅。如果你煮嘅飯毒死師傅嘅，大家都死晒啦，啊！你就有腦啦，龍敬孫，聽到未啊？懷疑我。根叔食飯。班日本仔可能會翻轉頭找負氣，大家食飯先啦。大家食飯。食飯。係，我想會去史密夫醫生度。
佢話會詳細化驗下，睇下師傅中嘅係咩毒。化驗？係啊，化學檢驗啊。點解咁樣練法嘅？都知喎。學嘢啦！五師兄啊，以前未見過你咁練功嘅，而家唔夠我打拳套啦？搞嚟，而家好啊，嚟啊！動作太花巧，未必有效。學功夫就唔可以死練嘅。搏擊只有一個目的，就係擊倒對方。同時我哋仲要講求反應速度同力量。其實最簡單嘅攻擊就最直接有效嘅。嗱，如果你哋要打人嘅話咧，首先學捱打。唔係喎，五師兄，只要我哋出招之前打到對方就得咯。嗱，如果力量唔夠嘅話咧，你打人10拳，對方都冇事。人哋打你1拳，你就累低，捱唔住啦。師姐啊，呢兩個人上嚟投管㗎。請問係咪由陳真師傅教武功㗎？係啊，我哋想跟陳師傅學嘢啊。精武門嘅館主係霍廷恩，係咪陳真教冇得包嘅？學下學唔下算。你呢個咩馬4平馬咯。？4平馬，好似死馬咁。踢一腳睇下。哦。咁踢邊有力㗎？嗱，喺日本武術裏邊有一種叫側踢，雖然簡單，自己嚟得好直接，威力仲好大。喂，五師兄啊，踢一腳嚟睇下。快攞嚟睇一隻啊！嚟啦，快啲！攞俾佢。好，就係馬。嚟啊！點啊？你冇嘢嘛？冇嘢，正常長聲嘅，順勢踢出去。我知㗎啦。做咩？唔好走，夜啦，留喺度陪我啦。我而家係館主，唔可以咁嘅。以前就話你阿爹喺度，你唔敢過夜啫。而家你係館主啦，仲驚咩喎？留喺度，俾人知道咗，好多人唔服我。我真係唔信啊！有邊個夠膽唔服我廷恩啊？好啦，留喺度。天光就要走噶啦。こいつらの動きを見張るんだ。なぜ日本人まで時局のわからんバカがいつの世にもいるもんだ。遅れてすまんな。芥川さん、ちゃんちゃんにやられておかしくなられたのかな。あなたにはこの会議に出てもらうつもりはなかったのだが。俺はただ我が軍の参謀長が本四グップの禁止のことを聞いたかどうか知りたくてね。ちょっと席を外してくれ。はい。どうした？隠し事でもあるのか？え？本当にお前が毒を漏らせたのか？今日の日本は経済、科学、工業、軍事力においても中国よりずっと勝っている。あとはお前らが中国美術の神話を壊すだけなのに、お前らに根性がないから我々が手を下さんわけにはいかんのだ。恥知らず。軍人は卑怯さ。
それは軍人だけ通ずるものであって武術者には通用しない。私と本ユンガップの決闘は正々堂々としたものだった。お前らのために汚されてしまった。お前に武士道を語る資格などはない。はっ！武士道とは個々の制約を忘れ天皇のために命を懸け歴史上の罪人になることさえ厭わないことさ。明阿叔，照史密夫醫生得出嘅結論，話師傅應該係俾一種慢性嘅毒藥破壞咗佢嘅肺功能。佢同芥川打嗰陣，根本就抵受唔到重擊。你話精武門係咪真係有內奸？陳真，你究竟翻嚟做咩？龍阿叔，做咩咁問我？你翻咗嚟2日啫，精武門班師兄弟就當正你係佢哋崇拜嘅對象。但係你有冇諗過，廷恩有幾難受？點會呢？從你第一日翻嚟開始，任何嘅事情你都冇問過廷恩，就代佢決定。你當佢係邊個？你係好叻，但係你冇唔記得，廷恩先至係精武門嘅唯一管主啊！到夜啦，我要走先，你慢慢諗下啦。五星，咁早跑步啊？係啊，你真係勤力啊！陳師傅，係陳師傅，咁早跑步？係啊。喂，我哋成班兄弟都嚟齊晒啊！你睇下，你跟你學嘢啦，陳師傅，唔好跟住我啦，唔該你啊。我上隊哦。先生が死んでるぞ！死んでる！待て、奴らを止めろ。暴力で解決はできん。長官、行くぞ。大師兄早晨。尋晚你去咗邊啊？冇翻嚟瞓嘅？陳真呢？陳真出咗去跑步。佢翻嚟話我聽，我翻房。不得了啦！日本真係踢館啊！呢隻弊啊！師兄，班日本仔，停啲嚟！一定會出事，去揾巡捕。做咩事啊？陳真喺邊度？陳真，我唔知喎，可能去打日本仔啩。不過我呢個師弟好怪，佢一日唔打個日本仔，佢就唔安樂。馬仔，中國人好卑鄙，暗殺我哋芥川館主。日本人即係日本人，最叻惡人先告狀。總之，你哋今日交唔到陳真出嚟，我哋就唔走。你哋帶晒武器入嚟，我就預咗你哋唔走。閂門。